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556V2啊。咁今日我哋就翻嚟玩呢個 Hunger Game 啦。咁上次就非常慘地就輸咗啦。咁就係唔緊要嘅，失敗乃成功之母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哋今日就再嚟多次啊。希望今次就冇人再戰啦。雖然上次都冇，咪上次有，不過我哋唔使俾佢哋殺，我哋就已經死咗。希望今次就做得好啲啦，係冇劍嘅，好事嚟絕對。yes，OK，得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有一個幾高嘅生存率嘅一開頭，至少，因為咧有劍加有裝甲係非常好彩啊，已經算可以。睇下先，不過咧我就唔係好熟呢個場，因為我好少玩呢個場。玩咗2次啫，不過就始終都唔會熟得去邊啦。我而家就向上行下啦，即係始終要遠離人群，如果唔係就點都死緊。咁而家睇下有應該有個箱呢度，咁有個箱有2嚿薯仔，加埋一個木斧頭，其實都唔錯嘅，暫時做得。唔係嗰條 ，OK。咁我而家爭個空甲啫，多咗一個空甲咧就會好啲嘅，多一個即係死得俾人。OK 得。Oh no，雙發北咗。Oh no。哇！呢個有做咩？我嚇親我佢頭先。好過嚟，唔好走啊你！唔好走啊，過嚟！唔好走，過嚟！衰嘢！算數，我放過佢，因為我想要翻我啲裝。果然係得咗啦個裝。咁我唔知點解條友突然間攞一個拳頭嚟打我啦，即係佢見啲裝咁勁，應該走先啱啊。有個裝唔咗嘅，咁算數啦。咁我哋着住呢個先，都會 work 嘅。雖然冇咁勁，不過都會 work 嘅。暫時運氣唔錯啊！我哋一直見，哇得爽！呢個鐵個去咗邊？咪先，喂，嗰個唔可以唔見喎，大佬。着咗先，跟住我哋打爛佢。如果我個空甲重咗，就即係我唔着咗。OK， 之後我着咗啦，而家得。咁跟住我着埋呢個打爛埋個箱先，打爛火把都得，打爛任何物品都得嘅。OK， 咁我而家差唔多齊鐵裝啦，已經係非常好彩嘅。暫時就唔錯啊，都叫。不過係頭先有個人突然間過嚟突襲啫。OK，咁我哋而家就會嘗試去殺少人，再唔係就嘗試下合鐵劍。不過我而家一粒鐵都開唔上。OK， 係傷。OK， 鐵頭盔加把石劍，即係我唔係好需要。我就先執一執我個 inventory 先，我嗰個我嗰個物品欄先，嗰個 hotbar， 跟住我而家就要落去殺咗呢個人。如果我見到佢，雖然我而家已經唔見咗佢，然之後我已經唔知道邊度係中間，唔好添大佬，大唔好添，大千祈唔好添，千祈。有人喺呢度，而且仲好勁添，咁多皮裝。就得可以。呢個箱90%俾人搶咗係嘛？嗰邊都有個箱俾人搶咗，俾人搶咗。咁睇下我去到呢度，Oh my god，天shit！咁班友應該係 team 嘅，我個人認為我唔應該咁做啊。不過嚟啦，單挑呢個人，因為佢喺後邊，咁即係佢已經係。間大隊應該唔死。OK， 咁佢死咗，咁即係話已經有一個天冇咗啦。OK， 咁佢應該都好少血嘅咧。佢而家應該會着裝嘅。OK， 佢唔會，可能Oh no。OK，PVP bro，PVP，1v1。1v1。Yes， 咩啊 ？OK， 咁我贏咗啦。
咁好明顯都復仇成功啦。咁今集嘅時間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如果想我繼續拍多啲《Hunger Game》，記住呢個 like，記住訂閱啦，我會非常感謝。咁今集時間就嚟到呢度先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